Hello，歡迎大家收睇 On Air Power 重力媒體。我係今日嘅主持 Yuna。咁今日我哋好高興咁邀請到我哋嘅峰哥啦，彭浩峰。大家好。咁峰哥咧就點講好？點講好啊？咪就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其實。咁大家咧都應該好熟悉峰哥㗎啦。峰哥喺TVB 咧就已經做咗16年㗎啦。係啦，做咗好多年㗎啦。咁我哋可能但係10幾年前嘅16年咯，即係其實我入行都已經差唔多30年啦。哇，都好耐喎。係啊。咁峰哥，我哋見到你哋好多時咧都係飾演一啲黑幫啦，可能收數佬咁樣嘅角色，都係屬於反派嚟㗎。你啱啱開始入行嘅時候，經常演呢啲角色，會唔會覺得唔開心啊？唔會嘅。咁其實如果作為一個演員嚟講呢，基本上你做咩角色都冇乜所謂嘅，基本上。咁但係其實我唔係淨係做壞人咯，只不過係可能有啲比較重啲嘅角色就係一啲單元啊，即係可能一個劇集裏邊總會有一啲事件發生㗎嘛。咁啊，你劇集主角就通常都係好人嚟㗎啦。咁啊，所以你一定要係有啲壞嘅事出咗嚟，咁個主角咧就會做返啲好嘅事，咁有個對比先至會好啲。咁所以嗰個壞事咧，其實咧喺觀眾嘅角度嚟講咧，係比較觸目啲嘅，即係會注意多啲嘅。係啦。咁所以好多人咧都以為我淨係做反派咁，但係其實唔係咯，我唔係淨係做反派，因為有啲劇集啊，我做法官啊、做醫生啊都係咁樣。但係其實個角色個位置唔係太過重咯。印象就冇咁深刻。係啦。咁你會唔會一開始做呢一個反派嘅時候，會覺得好難捉摸到呢一個角色點樣發揮？因為我哋可能正常人嚟講都唔會特登去做到一個非常之惡嘅感覺㗎嘛。唔會嘅，嗰陣時冇咁嘅感覺咯，因為其實我入行之前咧，我好中意睇戲嘅。咁我又冇諗，其實我自己冇諗過做呢行嘅。咁但係咧但係好中意睇戲咯，即係可能啲劇集嗰陣時，我嗰個年代啊，係啲盒帶㗎嘛。咁我哋成日咧都會租啲電影啊，租啲劇集啊嗰啲咧，即係劇集咪其實唔使租啦，打開電視機已經睇到啦。咁啊會租好多電影翻嚟睇咯，即係睇嗰陣時睇咧就會好投入嘅。好投入咧就係會代入咗自己係嗰啲角色咯。咁你有陣時可能都會嗰個打人喎，點喎，咁即係喺裏邊其實係已經吸收咗自己，即係唔經唔覺咁吸收咗。咁所以去到自己做嗰陣時咧，你可以話係有少少模仿嘅，其實即係用翻可能譬如我覺得呢個角色係周潤發做過咁我就可能用翻佢嗰個方法去做演繹出嚟咯。咁如果譬如以前有啲做開壞人嘅，咁我又學佢啊，咩大傻哥啊咁嗰啲，即係可能會抄襲嘅。其實即係啱啱入行嗰陣時，其實係抄襲比較多。係啊。咁有冇話演過咁多角色，有邊一個角色係令你最印象深刻嘅咧？最印象深刻啊，其實其實個個都印象深刻，跟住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每個角色咧，佢個背景啊，佢嗰個譬如佢性格啊，係啦，仲有佢嗰個經過經歷啊，咁全部都唔同嘅。咁所以其實每一個你都可以用唔同嘅方法去演繹出嚟。咁唔同嘅態度啊，咁已經係兩樣嘢嚟嘅，即係可能同樣演壞人。但係你個態度出嚟呢個係好急躁嘅，呢個好火爆嘅，呢個係好內斂嘅，咁即係已經有幾種感覺出到嚟㗎啦。所以其實好多變化，所以你話最中意嘅其實個個角色都中意。即係就算我做過，我以前都即係啱啱出嚟嗰陣時都係做啲
行企企嘅啫嘛，即係查客啊都做過㗎啦。咁有陣時可能做啲警察啊咁樣都會做嘅，即係可能係一個大警係警署咁做一啲警察喺後邊行嚟行去嘅啫。咁我哋都會成班人即係你就咁做咧就會好悶㗎嘛。咁我哋成班人咧就會去諗啊，我呢個咧趕住出去辦事，咁啊我哋行啲快腳步快啲嘅，咁呢個咧就我哋輕描淡寫啲嘅，咁喺後邊相遇咁樣，即係我哋會自己喺後邊設計出嚟嘅。諗下嗰啲動作啊，係啊，係喎，咁都要做好多功課喎。以前玩即興㗎啦都，因為訓練班嗰陣時咧，其實教過啲嘢咧都係臨時反應。係啊，即時反應會比較多啲咯。以前都好多即興劇㗎，即係可能而家話俾你聽小息之後咧，我哋就會有一堂咁樣你哋自己組合啊諗一個故事出嚟，咁即係有呢啲咁嘅嘢嘅。咁所以以前訓練班已經做過晒呢啲嘢啦，咁出嚟咪有咁嘅機會實習咪用咯。咁都好好，係好多人都未必會有嘅機會。係啊。咁但係我知道你啦，2012年嘅時候就下定決心離開咗，服務咗16年嘅 TVB 啦。咁當時我知道你嘅工作量都穩定㗎喎，係乜嘢原因令到你會踏出呢一步呢？你點知我工作量穩定呢？嗰陣時就係因為工作量唔穩定，所以先走㗎咋。唔係，因為嗰陣時咧，我可能公司嗰個制度已經開始一路係咁變啦。咁我哋之前做開嗰啲可能單元嘅角色啊，佢哋都會揾咗一啲比較佢哋叫特約演員啦。咁就頂替埋我哋嗰啲位，即係可能個特約演員個人工會比我哋。即係每一個蘇錢會比我哋少啲，咁所以佢哋會少，即係佢哋會少啲啊。佢哋會平啲，咁所以就用佢哋，寧願用佢哋都唔用我哋。我哋都冇嘢做，其實即係臨走嗰1-2年，其實第一已經冇咗有戲嗰啲角色做啦。第二就人越嚟越多，人越嚟越多，咁你嗰個一套戲有幾多個角色，即係。佢哋要分配㗎嘛，咁可能就係因為咁樣，咁所以臨尾嗰段時間已經覺得自己，咦？點解我好似做返以前10幾年前訓練班做緊嘅嘢嘅咁啊？咁所以就有咁嘅決定咯。係咯。咁但係咧，你離開咗 TVB 之後，好快啦，2016年你就已經憑藉住呢一個網絡電影《二戰》。就得到咗呢個最佳男配角嘅獎項喎。對於你嚟講，你會唔會有點樣嘅感受呢？好啦，嗱，首先咧就唔係二戰啦，係啦。咁我個網絡電影叫破冰，咁但係其實咧就真係咁啱得咁巧咗，我都唔知，因為佢哋嗰個公司就攞。我可能同嗰邊即係美國嗰邊有一啲頒獎典禮啊嗰啲就會個關係可能比較熟啲，我都唔知佢哋攞咗去報咗名。咁跟住後尾無端端通知我話叫我過去，我過去做咩啊？咩事無端端要過去啊？咁樣山長水遠10幾個鐘頭飛機，跟住佢話你應該可以攞到獎喎。咁我話咦咁着數，咁我過去咯。咁跟住就過咗去攞咗獎，即係其實就嗰套就因為嗰陣時嚟講咧，網絡電影就啱啱興起嘅，啱啱興起，咁可能嗰個作品會比較少啲咯。咁我又咁巧可以做到嗰套戲嘅男主角啦，叫做，因為佢就咁啱，佢又想揾一個睇落咧就好似好壞嘅，咁但係咧其實佢係一個警察嚟嘅咁。即係佢個感覺上係一個壞警察，即係啦，俾觀眾有個感覺係一出場就知道你壞人啦咁。咁佢就咁啱咁啊揾咗我咁裏邊又有得發揮咁，可能就咁樣攞到咯。係咯，好彩嘅真係。咁每個人一開始入娛樂圈呢個
圈子啦，其實都會有希望自己會做到主角嘅，但係咧綠葉呢啲都屬於係每一部戲嘅骨幹啦。咁你入行咁多年，中間會唔會話我經常都係做配角嘅時候，會諗過放棄啊，或者我要唔要繼續落去啊咁樣咧？我諗冇咯，因為就算你而家睇翻本身做緊主角嗰一班人，佢哋以前都係做綠葉嘅啫嘛。係。只不過係。可能個際遇問題咯，即係大家個機遇時間啊，你咁啱嗰段時間要捧啲新人嘅，咁佢哋捧咗出嚟，咁佢咪係一路係咁捧你咯，咁你咪可以做到主角咯。咁最緊要做好自己咯。其實即係因為呢樣嘢我喺訓練班都已經學過㗎啦，就係即係角色係冇話邊樣重啊，邊個即係冇我只有年紀之分。就冇大細嘅其實，咁就即係其實你做一個配角，你都要做晒所有劇情裏邊嘅嘢，你要喺個角色裏邊，咁只不過係你出現嘅時間短啫嘛。咁啊，其實我唔覺得係一個配角咯，即係每一次演出嘅時候，我都當自己係一個喺嗰個位嘅時候，我喺嗰場戲裏邊係主角嚟㗎。係冇錯。其實我諗每一個演員都係咁嘅心態，只不過係。大家有冇咁嘅機遇可以遇到？哇！有人去賞識你嘅時候，俾個再重啲嘅角色你，有冇得再接住呢？或者係你有冇咁嘅商業價值呢？咁即係呢啲好睇好多嘢嘅，天時地利人和。有啲嘢，有啲戲有好多人都睇好，即係拍嗰陣時。咁但係出街嗰陣時可能唔收得。咁啊有啲我以為係好收，以為係嗰套戲唔得嘅，咁我出街嗰陣時又爆咗出嚟。即係所以呢行係有啲斜斜地嘅。咁鋒哥作為一個前輩啦，喺呢個圈子打滾咗30幾年嘅前輩，有冇啲咩可以同後輩講下咁樣呢？最緊要即係如果你做咗呢行嘅話咧，你就要 enjoy 呢行咯。即係包括。你要了解咗呢行，譬如有好多時候有啲演員話我成日要等啊點啊，即係你要諗下係一場戲裏邊好多個部門做緊嘢嘅，即係可能燈光啦、攝影啦、收音啦，每一個都要配合到，你先至可以做到嗰場戲，即係拍得好啲嗰場戲出嚟。咁如果你話喂某啲嘢影響到可能燈光上出咗錯咁你又要再等喎，其實即係我拍出嚟唔靚，咁其實個個人想拍出嚟嗰個作品都係希望佢會好噶嘛。咁所以大家喺現場嘅時候調整啦，咁就需要時間。咁但係有啲又唔理解呢啲咁嘅嘢咧，佢就會覺得哎呀點解做咩事啊，又要等啊點啊，即係好多怨言啊。我拍緊我做緊呢個角色嗰陣時，我又怨喂點解邊個佢都好似啲演技麻麻地喎，咁嗱點解佢咁重戲咯？咁梗係有原因㗎啦，即係每樣嘢都會有原因㗎嘛。咁所以如果你做得，我相信唔係淨係呢一行咯，即係你做每一行你都要 enjoy 嗰行裏邊嘅樂趣咯。即係我自己就 enjoy 每個角色有唔同嘅變化，我仲可以點樣去加一啲其他嘢落去咧，令到呢個角色更加立體咧咁。即係我中意嘅嘢就係呢樣嘢咯。所以如果後生嘅要入行咧，就又要吃得苦啦，又要即係諗下，唔一定即係呢行唔一定你話，就算你好戲，你表現點樣好，都唔一定可以話好紅。你可能有啲係完全唔知咩事咁，突然間紅咗嘅。咁所以呢行係有個夢想喺度啦，大家。咁啊，即係純粹係有而家更加啦。而家呢個現實嘅社會咧，你又冇家底，冇翻咁上下家底咧，都唔好入行啦。我覺得係啊，真係㗎呢個，因為第一競爭越嚟越大。你諗下嗱，我入行嗰陣時都30年前啦，我入行嗰陣時都已經都叫做好少少啦，即係個競爭唔係話太大啦。但係30年後，你諗下多咗幾多人？我每一年啊，我當多1萬人出嚟啊，
你都多咗30萬個演員出嚟。咁當然有啲淘汰咗啦。咁但係其實你個競爭係好大好大。而家內地更加添，內地每一年學校裏邊出幾多嘅書院派嘅演員出嚟，冇嘢做，大家都冇嘢做。咁所以要堅持咯，即係我都係聽前輩講㗎咋，呢行要堅持。你堅持到你想有呢個夢想嘅，咁你咪堅持咯，唔好介意任何嘢。即係話我而家仲係做緊配角，冇所謂㗎。係咪先？即係我覺得我嗰刻我嗰場戲裏邊我最重嘅，咁 OK 咯。咁風哥人就係講翻2023年嘅時候啦。突然之間收到呢一個直腸癌嘅報告嘅時候，好多人都會覺得啊，呢個簡直就係一個天大嘅壞消息。咁當時你嘅第一個反應係點樣呢？當時我嘅第一個反應啊，其實我又唔覺得太大件事。因為點解呢？因為我爸又有心臟病嘅，我媽又 cancer 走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兩樣病症咧都會有機會遺傳㗎嘛。咁所以其實一早已經預咗其中有一範係開着我嗰度㗎啦。咁所以呢個係題外話啦，即係其實唔係話主要嘅，主要其實係因為我經歷過嗰個疫情。經歷過個疫情，點解會有咁嘅心態咧？就係因為我嗰段時間真係有一啲朋友係10零20歲就係中咗個疫情，咁就離開咗。咁同埋好多，即係身邊好多呢啲事件。咁嗰陣時已經睇得好淡，即係睇哇無端端咩事啊！我上個禮拜先同佢講完傾完微信咁啊，跟住話呢個禮拜又話唔見咗啦，走咗啦咁。咁所以覺得嗰段時間話人真係好脆弱，即係你控制唔到自己嘅生命。即係出個街咁又話傳染咗，咁跟住又併發症咁，然之後就走咗啦咁所以嗰段時間已經開始睇得好淡啊！呢啲嘢，即係咪自己享受人生咯，叫做去享受人生嘅，唔係話你要我要去玩啊，點樣去消費啊，去尋樂趣啊，咁啊唔係呢啲咯，而係你係去 enjoy，即係你去享受你每一日發生緊嘅事，即係你去呢個我今日有樽水飲喎，好開心喎！點解我樽水幾蚊喎，大佬咁我又飲咗水落去，我又健康咁，即係你要諗呢啲嘢。咁所以呢幾年裏邊有好多人話你諗嘢咁正面，其實我冇諗過正唔正面咯，我只係享受緊我擁有嘅嘢咯。係咯。咁當初醫生都有同你提出過唔同嘅治療方案啦。咁但係到最終你係會先選擇中藥啊、斷食啊等等呢啲保守治療嘅。有冇話出於啲咩原因呢？就係因為我媽嗰個情況啦，因為我媽之前咧佢係喉嚨嘅癌，咁然之後咧做完電療之後，咁就第一個，因為佢喺呢個食道位啦，咁佢令到佢可能食嘢啊唔方便，咁佢吸收嘅營養就越嚟越少，咁身體已經弱㗎啦，跟住後尾。之後到電療完話佢冇晒我可能 check 到你冇晒喉嚨冇晒癌症啦咁之後就再隔咗一段時間咧，就話轉移咗個肺度，咁跟住去嗰個肺度咧，醫生就話你唔可以再做電療㗎啦，咁只能夠做化療咁冇辦法啦，都要焗住要聽㗎啦。我一做化療咁跟住就隔咗冇耐咁，跟住就頂唔順啦。咁所以即係可能佢。因為大家都知道，可能做化療係一啲令到你所有好同唔好嘅細胞都會殺死，咁所以你本來都個體質都弱㗎啦。咁但係因為喺西醫嘅角度嚟講，其實冇其他辦法㗎啦嘛。咁只有係電療、化療同埋切除或者標靶。咁標靶講真係唔係普通人用得起嘅咁所以。只能夠選擇咗做化療，咁我化療之後隔冇耐咁就走咗啦。咁除咗我媽之外，咁我另外都有啲親戚又係咁嘅情況，即係話好地地
喺醫院冇乜嘢，我話一叫你喂你唔係喎，你只係可以做化療喎，咁啊咁唯有聽醫生講，因為你已經喺醫院啊嘛。咁咁冇辦法都要聽人講。咁一做完走咗，咁冇嘢㗎，醫生只不過係話因為你身體弱，cancer 係咁樣㗎啦，咁你都冇辦法㗎喎，係咪先？咁所以我冇選擇到呢樣嘢咯。即係我反而係我即係要多謝我媽俾咗個前鑑我咯。咁我就第一時間我就去咗，都唔知，因為正常人啊，正常一個普通人咧，你嘅心態，你有病嘅時候就係去揾醫生。係冇錯。唔係中醫就西醫㗎啦。咁好啦，咁我就冇第一時間唔諗西醫啦。咁我就變咗第一時間走咗去睇中醫。咁好啦，睇咗3個月之後再去 check。冇變化喎。咁我冇變化，有啲人講就話冇變就好㗎啦，即係最緊要唔好惡化乜。咁我心諗其實係啊，即係佢哋都有佢嘅道理，但係我都希望有進展㗎嘛。咁跟住就嘗試其他辦法咯。咁所以嗰陣時又俾我體會到一樣嘢喎，真係咁啱整定喎好多嘢。即係我睇完3個月中醫 check 完咗冇變化，咁啱有人介紹第二啲嘢俾我喎。咁好啦，跟住咧，我又試咗第二啲嘢。咁試完第二啲嘢，弊啦！試咗3個月之後惡化咗，個腫瘤大咗，咁由5點幾 cm 去到8.8 cm，咁條直腸都係得9 cm，咁8.8 cm 基本上都枯咗㗎啦。咁當時嘅心情嗰陣時冇啊，因為你冇辦法啦嘛，你選擇咗你選擇咗用其他方法，你係其實我嘅心態係搏㗎啫，即係我。用3個月時間，因為我預咗用3個月時間去照一照，因為嗰啲照咩MRI 啊 CT 嗰啲，其實唔可以成日照嘅，因為嗰個輻射都有喺度，即係亦都有證實咗係做過呢啲會影響個細胞病變嘅。咁所以我就冇即係唔照得咁密咯，唔可以照咁密咯，我只能夠我試完3個月我就要再去照一次咁。咁跟住又咁啱3個月惡化咗之後，我老婆又揾到第二樣嘢翻嚟，就俾我去試啦。咁我跟住是但都試咯咁。咁好彩喎，咁再試咗3個月4個月之後咧，我又再 check 咧，就由8.8 cm 就變咗7 cm 喎。反而今次就即係細咗，轉咗。係啦，咁但係個癌指數咧就冇乜點變，即係唔會話好似人哋去到好高啊咁樣。咁所以就個人就會比較淡定啲咯。咁有好多人啲癌指數可能去到幾百啊、幾千啊咁樣噶嘛。咁我就算好彩咯，即係其實我呢次癌症，我覺得我自己係算好彩嗰個嚟。一直都控制得好好。其實又唔可以話控制嘅，即係佢冇惡化，我控制唔到佢嘅，其實係咪先？我又唔可以去做啲乜嘢去搞佢嘅。咁我只能夠係可能食一啲保健品啊，或者係其他嘅嘢去嘗試去改變我自己嗰啲飲食習慣咯。係咯。咁呢段時間啦，太太一直陪住你啦，照顧住你嘅日常，又幫你研究好多方法去抗癌呢個路上啦，咁佢心理壓力都一定好大。係啊，好慘㗎其實。咁喺你心目中嘅太太係點樣嘅咧？我心目中嘅太太係點樣？咪就係咁樣嘅咯，就係而家咁樣㗎啦。就係有冇話真係好多謝佢一直以嚟？多謝，梗係多謝啦。因為嗱，其實講真，我又唔係話一個好有錢嘅人。咁成就又唔係話好高，即係咁冇成就咁滯㗎啦。咁你跟住佢都冇離棄我，知道我有個 cancer 啦。咁佢又第一佢又繼續照顧我，又冇離棄我，又我已經要停工啦，都冇收入啦。咁佢又去做嘢，咁即係呢啲老婆去邊度揾啊？所以好真係好，即係感恩嘅，真係係咯。咁對於你嘅仔仔女女啦，咁佢哋知道爸爸有呢個情況，咁你有冇話點樣去同佢哋溝通呢件事咧？冇乜點溝通，我最緊要咧就係其實我知道一樣嘢就係我自己
幾辛苦都好啦，就唔好表現係俾佢哋睇咯。即係好多人都知其實有個病人喺屋企咧，即係其他屋企人咧就仲辛苦過嗰個病人。即係大家都辛苦，係啦，大家都辛苦。但係一來擔心之餘，佢係冇辦法可以幫到你。係。即使佢話見到你，喂，哇，日日都好肚痛啊，日日都係不停咁樣去廁所咁啊點咧？佢可以做啲咩咧？佢哋做唔到任何嘢噶嘛。咁佢好想幫你，但係幫唔到。咁令到佢哋仲更加唔開心。咁不如唔好啦。咁我不如我而家冇嘢，咁我入咗廁所先至，哎呀唔得，好痛啊頭，好辛苦啊咁啊。即係我會用咁嘅方式咯。咁小朋友，我直接同佢講喎，嗱 cancer，你哋想知道 cancer 係乜嘢？因為嗰陣時仲都唔係好大啫，即係3年前咁，我大仔都係15歲啫。咁最細嗰個都係7歲啫嘛。都好細。咁係啊，所以你同佢講咗，佢哋都唔知係咩嘢嘅其實。咁我大啲仔女咧，就即係大嗰2個仔女咧，我就會直接同佢講啦，嗱 cancer，咁我老豆有 cancer，咁阿嫲都係。cancer 走嘅，即係離開我哋嘅咁。你如果想知 cancer 係咩，你自己上網 check 啦咁。即係我會俾佢哋自己去揾答案咯。咁所以都係咁對待㗎啦，係啊。咁大家都覺得你抗癌嘅心態係好正面啦，但係你頭先都講啦，始終人就唔係機器嚟嘅，咁當中一定會有好多好辛苦啊，身體難受啊，咁跟住自己心情又唔好，咁你係點樣去面對呢啲事情呢？自己心情又唔好啊，係難受㗎，即係有段時間係控制唔到你個排便㗎，即係自己係控制唔到㗎，咁嗰段時間可能要着片嘅，咁所以嗰段時間就好在係停咗工咯，即係但係我又唔知點解喎，因為我係一路個腫瘤係其實一路細緊嘅，咁但係我有嚴重嘅時間，又有 OK 喎，冇嘢，平時好似照正常咁樣，但係只不過係真係可能去廁所去得多啲，咁其實係難受嘅，即係有段時間係得2個地方嘅啫，一係床，一係就廁所。即係你一係就攰，因為去得廁所多，其實好攰嘅。即係你諗下，有陣時你去完一次大解嘅，你都已經話出盡力咁樣。咁啊，跟住我嗰段時間咧，即係可能我諗維持咗個零月咯，係真係喺張床度，喂唔得啦，我要去廁所啦，咁我爬咗去廁所，咁啊去完廁所翻嚟，喂唔得啦，好攰啦，咁啊又攤咗喺張床度，咁啊好在我有個好老婆啦，我老婆又冇即係知道即係體諒我係咁樣，咁佢又唔會話啲咩咁可能佢都仲照顧埋我，咁攞埋水俾我飲啊，攞飯俾我食啊咁樣，我話真係頂唔順，如果我頂得順嘅，我 OK 嘅咁，但係佢係好體諒我呢啲嘢咯，咁所以 OK 嘅。咁啊心情唔好咁啊，就係因為有老婆喺度，有啲細路錫自己咁，所以個心情又可以改變翻嘅。就都係要自己支持住咁。都係要自己嘅。其實你自己嘅心情，其他人點會控制到你咧？你只能夠自己控制自己嘅啫嘛。就算你個心情好同壞，都係其實你自己嘅心態問題。即係我就算我而家有人對我唔好，我好掹憎，喂！除咗你自己可以控制你自己，仲有邊個可以控制到你啊？冇人可以控制到你㗎，所以每個人其實你想控制自己個情緒，你唔好賴落人哋度，你唔好話人哋俾到個負面情緒你，所以我咁負面。嗰個思想喺你自己個腦裏邊嘅，咁你要控制我要放低呢樣嘢，只要你可以放得低呢樣嘢，咁你咪可以冇咗個仇恨，或者冇咗個怨氣咯。咁所以其實所有嘢都係你自己控制嘅啫嘛。你要人哋控制到你，咁你即係你有咩用啊？其實所以好多人話俾人影響，人哋點會影響到你咧？真係我都即係會有少少嘅，可能即係一下啦。
即係可能你呢下好對我好冇禮貌喎咁。OK，咁呢下我忍咗你，我知道原來你冇禮貌係因為你嘅教養問題，或者係因為你當時有苦衷，你好激動，咁所以我體諒你，咁咪得咯，咁你咪解決咗件事㗎啦，咁然之後自己就完全冇嘢㗎啦。係嘅。係咯。咁呢個病啦，咁23年、24年、25年、26年都3年啦。咁多年啦，有冇話呢段時間？過兩日係3週年啦，啱啱唔知7月23號好似，我7月23號入院 check 嘅好似係。係啊，過多2、3日我3週年。呢個3週年。O.K. 㗎，喂，等於係重生㗎咋，其實你喂有好多人都覺得我知道咗自己有 cancer 都諗住走硬㗎啦咁，咁你咪當係重新生活咯。咁我臥室呢3年賺咗喎，大佬，我仲可以去拍戲喎，即係我啱啱都拍完一部戲翻嚟，咁我嗰套戲都成套戲個為期日數都40日。哦，都耐喎。都耐㗎，同埋去嗰個地方比較熱啲嘅，咁啊去雲南、去西雙版納，咁啊又會落雨啦，又會好曬啦、好熱啦咁但係都頂得順咯，都頂得順。咁有冇話相對起以前嚟講，你嘅生活習慣啊，或者其他生活節奏方面有啲咩改變？差咗。係無可否認係差咗嘅，因為第一年紀大啦，第二有埋呢個病之後咧，就更加你諗下，一日我要去成最低限度真實地去，可能係5至6次廁所，係有得排便嘅。咁個人其實係好攰，即係長期處於好攰嘅狀態。咁你要用自己嘅意志去令到自己，哇！我冇嘢，OK，咁樣先至可以維持到一日裏邊嘅正常人消耗。咁所以呢啲嘢你冇辦法㗎，你都要接受，你都要承受呢樣嘢，因為你自己係個病喺自己度。咁我有呢個病，我就要承受呢啲嘢㗎啦。咁所以 OK 嘅，咁我又唔覺得有啲乜嘢咯，即係有陣時都係夾硬頂㗎咋。係咯。咁Peter 而家經歷咗咁多嘢啦，有冇話有啲咩人生經歷，又或者好執着嘅嘢對比起以前係有改變咗？有嘅，其實改變我就除咗呢次知道自己 cancer 之後有改變咧，喺10幾年前我離開 TVB 之後，我返大陸第一部電視劇衛子夫，咁我做嗰個角色咧係一個好有大愛嘅術士。咁佢就幫助咗呢個衛子夫去一路登上皇后嘅。咁就係嗰個角色咧，我睇晒啲劇本咧，我就覺得呢個人咧係好灑脱啊，好睇得開啊，好大愛即係乜嘢人都可以接受嘅。佢自從我拍完嗰個角色之後咧，自己都已經有咗變化，即係冇以前咁執着啦。有好多嘢睇唔開啊，咁嗰啲嘢冇咁硬頸啊，咁即係其實嗰陣時已經有變化㗎啦。咁跟住到到疫情之後，疫情又睇到人生有好多脆弱嘅一面，咁我又有變化。到自己有呢個癌症嘅時候，我又有多少變化？即係唔多，所以唔多，即係因為之前已經有咗呢啲感受。即係覺得人係好脆弱嘅，自己控制唔到，好難控制到，只能夠靠自己可能個飲食習慣改變。你明知道cancer 係唔可以食，唔可以攝取太多糖分嘅，咁我咪減咯。咁我就只能夠用呢啲方法啦。因為始終而家全世界都仲未有一種係真係可以話實際對抗到 cancer 嘅嘢。咁所以只能夠我控制到嘅範圍裏邊，我自己控制咯，係咯。咁經歷咗咁多嘢啦，我哋會唔會有啲咩可以同路人或者
而家都 cancer 緊嘅朋友或者佢哋嘅屋企人講下、分享下咁樣咧？嗱，如果病患者嚟計咧，就真係即係雖然講係容易，即係你要放低你真係嗰個心情，你唔好諗住，呢個冇得醫。即係雖然係事實啊，即係我夠膽講，我呢個係真係而家暫時仲未有人可以醫治到 cancer，但係都已經一路科技其實你睇到嘅科技一路進步緊，有好多嘢咧都已經可以去到可能70%可以控制到個癌細胞咁。咁其實我哋已經有埋 AI 啦，咁你個科技進步嗰個時間咧，其實真係可以好快嘅。咁所以唔需要太過擔心呢樣嘢。第一呢個現實上嘅嘢啦，第二就係我覺得命運總有安排嘅。即係你話我突然間人幾時會走唔知嘅。即係你可能突然間又再嚟一 part， 再嚟一次疫情，仲嚴重啲嘅。咁我已經覺得我好彩㗎咯。上一次疫情我已經避過咗㗎啦，大家即係成家人都叫做平平安安全全。咁其實已經好好彩㗎咯。咁所以有啲嘢你係控制唔到嘅，其實。咁你冇需要去太過擔心。有啲人就係我成日諗，哎呀慘啦，我會唔會中咧？我會唔會點樣咧？咁我出街會唔會俾招牌掟死咧？咁即係你諗得太多呢啲無謂嘅嘢，你未發生嘅嘢，你諗嚟做咩咧？咁你不如諗下，我諗定，如果我中咗之後，我可以做啲咩咧？咁嗱好啦 ，cancer 我自己控制唔到嘅，咁我咪唯有我用方法啦，我戒食啊，即係有好多糖分嘅嘢我又唔食啊，咁盡量做多啲運動，但係我就比較慘啲咯，就因為我係喺個直腸位咧，成日都想去廁所。咁我如果有陣時我曾經試過我想去跑步，但係其實可能跑唔夠5分鐘我就已經想去廁所，因為點解咧？即係你諗下，人跑步個 pat pat 一定喐嘅。咁我已經喺個肛門位置附近啦。咁我成日喺度喐佢咧，咁佢已經本來係發信號俾我，話俾我聽有嚿嘢喺度，但係其實唔係便便嚟嘅，嗰嚿係腫瘤嚟嘅。咁但係我唔知㗎嘛，我淨係個腦裏邊個信號淨係有嚿嘢喺度，我要出嚟啦。咁所以我就成日都想去廁所。我好難做到運動，明白。包括用力嘅運動。帶氧運動我唔使講啊，直情做唔到。所以呢幾年其實我身體係差咗嘅。我自己覺得即係冇以前咁精力旺盛，即係拎嘢啊都可能拎重少少，我都已經覺得我好重啊咁。以前唔係㗎嘛。咁所以患者其實要睇開啲咯。咁你亦都要體諒你嘅家人。其實你嘅家人咧好擔心你，但係佢哋都冇辦法去幫到你。佢只能夠去聽人哋講，或者去喺網上面吸取一啲知識，然之後就話俾你聽。咁大家都要互相體諒一下咯。即係包括家人，亦都唔好話太過成日去講呢樣嘢，去提呢樣嘢。哇！喂，你再唔去搞啊，你唔去搞咧就冇命㗎啦。咁即係你講啲嘢冇意思嘅，幫唔到件事。咁你寧願去睇下，再去睇下其他，或者係等。睇下會唔會有其他方法去補救到。咁即係如果我都唔介意㗎，我而家我都有分享我自己點樣去保持住而家咁嘅狀態㗎。咁有啲朋友我其實幫咗都幾多人㗎。咁佢哋相信我用我嗰個方法，咁佢哋而家 OK 喎。有啲直情之前係返唔到工啊，做唔到嘢，即係個人已經好攰啊，又可能已經做過化療，做過化療之後就個人直情謝曬，咁直情返工嘅能力都冇。咁而家佢用咗我嘅方法 OK 喎，咁佢哋我見到佢哋咁樣，我開心喎。即係起碼你可以負擔到你屋企先啦。即係雖然係慘嘅，即係有病你都仲要去開工負擔屋企咁，但係冇辦法，你呢個係現實問題，你都要生活㗎嘛。咁所以而家我幫到人，我覺得 OK 喎，我反而。咁鋒哥會唔會將自己嘅獨門秘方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唔係咁好咯，因為即係我可以分享嘅，咁但係個問題係唔係㗎，適合所有人。唔係真係唔係適合所有人嘅，因為有啲人
就算同我同一情況嘅，佢直接揾我，佢見到我，喂，點解你即係佢係近排發現，然之後其實佢知道咗我係呢3年裏邊嘅情況，即係因為佢係我朋友嚟嘅，喺我朋友圈裏邊嘅，佢成日睇到我啊，你仲開工嘅咁犀利嘅咁點，咁跟住睇咗我幾年之後，佢發覺自己有嘅時候，佢問過我，跟住我話俾佢聽冇咁嘅方法，佢竟然答我係咩咧？你係奇蹟嚟嘅啫咁。咁你呢下嘢我就覺得誒唔緊要啦，你信就信，唔信就冇辦法啦。咁我事實上係咁樣啊嘛，咁我話俾你聽，我分享咗俾你聽，我咁樣情況。咁你信嘅你咪照做咯，你唔信嘅你咪用翻你自己方法咯。我冇即係講真關我咩事啊？係咪先？只不過係如果我幫到你嘅，我會好開心咯。係咯。咁今日就好多謝鋒哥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多謝晒，多謝晒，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啊！